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傻傻照，歡迎嚟到我嘅 YouTube channel。今日咧就嚟想講下我自製嗰個飛船加埋砌俾大家睇啦。而家就砌咗兩個人啦。咁我睇下有兩個 Batman 喺前面，應該睇到噶啦。唔好意思啊，咁多位，咁又會我近排咳咳地咁，都係算啦。呢兩個 Batman 咧就係一個比較獨立創，又覺得又係創意嘅一個 Batman。咁每兩個頭之中，每一個個頭係新嘅，下面係舊嘅啲衫，所以係啦。咁正所謂其實呢個咧就係本來係砌喺佢嗰度嘅，點知我話轉咗喎，因為覺得幾靚啊嘛，咁咪轉下咯。個斗篷咧就係唔同啲嘅，咁就係咁因為靚啊嘛，所以我咪唔好意思啊，重複講咁多次，嘥咗大家嘅時間。咁靚，咁我咪轉一次咯。咁係啦。咁如果你覺得靚，我都會轉一次，因為其實唔夾喎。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啊，唔好意思啊。係啦。咁覺得真係唔夾啊！真係砌落呢個，砌落呢度，呢個砌落呢度，好似唔係幾夾。跟住咪轉下咯。跟住個斗篷就係軟嘅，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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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咁呢個得啦，咁得啦。咁呢個其實係一個新嘅 Batman 配舊嘅 Batman 條衫，新嘅 Batman 頭配人哋 Batman 條衫啊！咁斗篷係巢，因為佢係硬，受軟唔受硬啊佢。咁件衫都係舊噶啦。係咁介紹啲人咧，就要介紹我嘅飛船啦。咁我都未砌好嘅。我都未砌嘅，因為我又砌咗俾大家睇下點樣砌咯。但係其實你哋可以淨係齋睇，可以唔砌嘅喎。就係我係有啲樂趣，有啲好感想拍下片。好啦，咁開下片先。咁又翻嚟啦。咁呢度就首先要塊黑色。有8個粒粒，佢個高係8個粒粒，個長咧就係4個粒粒嘅黑色板，好似好暗咁。跟住咧就要呢個砌落去，跟住就砌落去快手啲啊，因為時間緊迫啊。唔係，其實我唔係想即係。因為時間嘅關係，我真係實在好要快啲，好對唔住。仲係要單手去砌。咁我又有雙手嘅。個 cancel 都跌啊！唔好意思啊，咁多位個 cancel 都跌，咁我真係實在係冇辦法㗎，對唔住啊，大家好抱歉。不如我砌完先俾大家睇好唔好啊？好啦，今日咧講錯咗呢個字，就係砌俾大家睇啊！咁不如砌完先俾大家睇啦。咁好啦，咁我 cut 片先啦，好嘛？
出邊太嘈啦，可能大家聽唔到我講嘢。俾我咧就真係唔會真係嘈住，係一個隔音板。係啦，咁開開片先啦。Hello， 唔係，咁又砌完啦，咁就係啦。咁我自製咗呢個蝙蝠俠嗰個船啦。咁其實呢啲就係嗰啲雷射嗰啲攻擊啊！呢啲係即係咁樣條線標出去嗰啲咧，一射爆嗰啲好勁。呢個就係嗰啲大嗌啦，真係。譬如佢講嘢，啊呢啦，佢就會啊呢好啦，好大聲嘅。咁呢啲係揼死人過嚟，揼死嗰啲人噶。咁蝙蝠俠坐入去噶。咁其實呢度知咩嘢？呢度就係比較創意啲。咁啊擺隻雞仔入去啦，不過好危險噶，隨時都係死嘅佢。咁佢隨時都係死，咁咪好危險咯。係啦，咁所以咧。蝙蝠俠咧，即係如果有人攻擊到咧，佢嗰陣時佢會揾隻雞咧嚟同佢擋箭牌，最多咪隻雞死。嗱，近排出咗一條新，咁係啦，咁呢個介紹完啦，咁係啦，咁啊拎開一邊啦。咁其實近排咧就係有蝙蝠俠，咪有條電影啊，叫做《蝙蝠俠同埋超人對戰》嘅。咁其實超人咧我就有啦，咁我就可以同 Superman 蝙蝠俠對戰啦。咁下次玩俾大家睇啊！呢條片就有機會拍完噶啦，咁希望大家可以訂閱我啦。咁如果有咩高興想講嗰啲嘢咧，直接鬧咧喺下面留言啦。咁如果中意呢條片咧，就俾個 like； 如果唔中意咧，都俾個 like。總之樣樣都要 like， 唔係做錯咗添，係 like。總之 like 啊！like， 樣樣都要 like。好啦，咁差唔多時間啦。好，各位觀眾，拜拜。